你而家收聽嘅係普世佳音嘅靈修節目，每日箴言，係由高飛揚傳播製作。12月7日，行大事的神，歡迎收聽每日箴言。我哋先聽一段嘅聖經，路加福音嘅第1章46至到56節。瑪利亞說：我心尊主為大，我靈以神我的救主為樂，因為他顧念他使女的卑微。從今以後，萬代要稱我為有福。那有權能的為我成就了大事，他的名為聖。他憐憫敬畏他的人，直到世世代代。他用膀臂施展大能，那狂傲的人正心裏妄想，就被他趕散了。他叫有權柄的失位，叫卑賤的升高，叫飢餓的得飽美食，叫富足的空手回去。他扶助了他的僕人以色列，為要紀念亞伯拉罕和他的後裔，施憐憫，直到永遠。正如從前對我們列祖所說的話。瑪利亞和伊麗莎白同住約有3個月，就回家去了。聖誕節期間，我哋好容易陷入一種危險嘅情緒，就係不滿足。或許我哋好渴望從某人嗰度得到一份好完美嘅禮物，又或許我哋去期待一場好完美嘅家庭聚會，希望餐桌旁邊坐住合適嘅人，又或許希望聖誕崇拜能夠恰到好處。但係當現實同埋期待唔符合嘅時候，我哋就好容易生氣，甚至暴躁添。我哋亦都可能抱怨未能夠從神嗰度得到所求嘅，或者面對不公義，或者人生偏離計劃，或者難以擺脫某一啲嘅罪。心願神都能夠除去呢啲嘅難題。但係正如瑪利亞頌歌所歡慶嘅，神嘅憐憫唔單止顯於禱告期待個回應，有時更顯於艱難嘅處境。天使驚人甚至駭人嘅宣告，顛覆咗瑪利亞嘅世界。佢仍然喺應許誕生嘅耶穌身上認出咗神嘅救贖恩典。喺瑪利亞嘅頌歌裏面揭示出神以大能抬舉嗰啲承認需要恩典嘅人。喺世人嘅眼中呢，富貴強者似乎擁有掌控人生嘅一切。但係承認自身軟弱嘅人呢，就會發現救主耶穌正係帶着神聖嘅力量走進佢哋嘅掙扎裏面。願我哋都同瑪利亞一樣，懷住感恩謙卑領受神所賜嘅憐憫同埋力量。神啊，你嘅憐憫同埋大能超乎我哋嘅想象，求你開我哋嘅眼目，使我哋看見你所行嘅大事，以及藉住耶穌向我哋顯明嘅慈悲。阿門。你而家收聽嘅係普世佳音嘅靈修節目，每日箴言，係由高飛揚傳播製作。